Hello，大家好，我係 Cherry。咁頭先咧就同大家講咗啦，點樣可以揾到自己中意嘅嘢？因為咧，當你有情緒困擾嘅時候，你慢慢一日咁累積咧，你會發現自己失去咗所有對生命嘅熱情，或者係一啲你想做嘅嘢。咁好似之前啦，我唔開心嘅時間，或者我病緊嘅時間咧，我嘅醫生或者我哋朋友或者係我嘅客人都會問我：喂，其實你中意做乜嘢㗎？咁都係答冇啊，我冇嘢中意，我就中意做嘢。我諗我呢4年嚟嘅病情啦，我每一日都揾嘢做，每一日都要揾好多無謂唔需要做咁多嘢嘅工作量咧，去填滿晒我人生嘅一切嘅，會搞到自己好忙咁樣咧，我先至覺得我唔需要去諗嘢，我先覺得自己好似活着係有價值嘅，我先覺得自己係工作緊，或者我先覺得自己係成功各樣嘢。咁但係搞到自己咁攰咧，完全冇時間去諗我中意做乜嘢，唔中意做乜嘢，點樣係可以令到我放鬆嘅情況咧，我係完全唔知道嘅。咁我淨係回覆返我自己，究竟我中意做啲乜嘢？咁原來寧靜嘅晚上嘅時候，可能自己會諗好多嘅時候啦，唔開心嘅時候啦，咁我就會聽歌。有好多人咧會覺得聽歌咧會令到自己更加唔開心，但我相反嘅，反而我聽歌係一個抒發嘅情況嚟嘅，因為我可能會跟住哼歌啊，跟住唱歌啊，咁我就會慢慢覺得個人會開心返。咁跟住可能我會睇電子書啦咁樣，因為其實識我嘅人都知道我好中意睇書，咁所以咧睇下書啦咁樣，睇啲自己中意做嘅嘢，甚至乎可能同朋友去行下山啊。咁但係開頭嘅時候咧，我朋友都唔想見嘅，其實任何人都唔想見，因為唔知道點樣去同人講我發生咗啲咩事，甚至乎人哋嘅關心咧，其實都係一種壓力同一種負擔。因為當佢問你有冇事啊，你 OK 嘛嘅時候，其實你唔想人擔心你，你就會夾硬講我 OK 啊咁樣，甚至乎或者你驚講咗出嚟嘅時候，你會崩潰。咁呢個咧其實需要去俾少少推動力自己，我唔會話係一個逼字啦，即係你會俾少少推動力自己。可能落街我哋 set 一個 target，原來我覺得落街我好攰嘅，咁我可能落5分鐘去個 7 買嘢，或者行個圈，見下人，咁你起碼你都會覺得個人開心啲咁樣啦。咁或者係慢慢要揾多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同埋咧揾一個屬於自己嘅時間，係啦，呢個好緊要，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咁揾到你屬於自己嘅時間咧，記住唔需要逞強。我哋唔需要好堅強，我哋喊或者我哋發泄情緒，絕對唔係因為我哋軟弱，而係我哋需要宣泄情緒。所以你要容許你自己宣泄情緒啦，分享俾你信得過嘅人聽啦。其實我哋最大嘅問題就係唔願意講，唔願意表達，話俾人聽我發生咩事，我唔開心。我哋會覺得唔開心係個罪咁樣嘅，係啦，即係。因為太多人都會同你講睇開啲啦，開心啲啦。其實唔可以話佢哋係錯嘅，但係嗰一刻你會覺得好哽耳嘅原因咧，係因為唔係我想唔開心，唔係我想唔積極，唔係我唔想自己快樂，係我揾唔到個出口點樣去令我自己過得快樂啲。所以當人哋覺得睇開啲啦，其實唔係我唔想睇開，我都好想睇得開。究竟我可以點樣做我先做到咧？有啲嘢唔係你諗出嚟嘅，係個情緒困擾你嘅時候咧，你就會無意識之中咧帶咗一份感覺去入侵咗你成個人。所以其實基本上嚟講，我哋要去幫自己。呢一刻想喊想宣泄冇原因，唔需要揾答案，唔需要揾原因，盡情咁樣享受你獨處嘅喊，甚至乎你喊到一個位，你覺得自己好孤單，可以打俾你信任嘅人聽，聽你喊都得嘅，冇原因都得嘅。咁或者係揾屋企人一個擁抱攬下你，
你只要知道嗰一刻你唔係一個人，你唔孤單，好多人同你一齊去分擔呢件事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其實人生入面，當你遇到好多唔如意嘅事又好，或者自己經歷緊病嘅時候都好，其實有好多值得嘅人係關心緊你、等緊你嘅時候，呢樣嘢先係最緊要嘅。咁所以我覺得只要你唔放棄，你堅持相信你自己係可以行得到出嚟，你自己係可以面對到，可以好返，甚至乎係穩定。其實基本上我哋慢慢一步一步行，你就會發現自己過得更加好嘅。係啦，即係大家都應該見過我最差嘅時間啦，即係可能之前大家都見到我肥啊瘦啊，或者係狀態唔好啊、精神唔好嘅時間，其實你都陪伴緊我去點樣去面對呢一切嘅。咁但係今日你見到我未必係最好嘅狀態，但係至少我係一個好精神，我嘅眼神亦都係完全係好肯定、好有自信，甚至乎可能作出咗好多改變嘅自己。咁我都好欣賞自己呢一步步，無論點樣跌跌碰碰都好啦，我肯堅持嘅自己。所以我哋要識得去欣賞自己多一啲。就算情緒病係真係一件好辛苦嘅事，但係無論我哋點樣辛苦都好，只要你唔放棄，你知道所有人都同你一齊面對緊。甚至乎有陣時你可能覺得朋友唔明我啊，或者係冇人可以明白到我感覺，歡迎你隨時揾我，我係好樂意聽你講嘅嘢嘅。咁所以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加多乜嘢關於情緒病嘅問題呢，咁我都可以一一同大家分享返我嘅經歷或者係我嘅經驗點樣可以做到嘅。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